singing the song of angry men. It is the music of a people who will not be slaves again. When the beating of your heart echoes the beating of the drums. 阿師兄，你咪再影啦！我喺度揸車咋，我又唔係明星，你影你嘅明星仲好過啦，你唔好影我啦。開車咯，又要再揸啦。咦，有人影相喎，控車俾佢先影得好啲。拜拜。終於21歲啦，終於可以揸巴士啦！咦，有巴士咪？係咪？真係巴士咪喎！落車！落去影張相先。咦，巴士咪？我記得識你喎，以前有見過。影張相先，做個紀念啊！係，我都要做咗好嘅開工啦，拜拜！祝你遇到靚車。Hello， 巴士妹，係咪俾你影啊？好，俾你影埋先。好，影完啦。我知你想搭車，而家過嚟搭車啦，上車啦。等埋你慢慢。哇！又揸完一程，真係中意揸巴士添。咦？有巴士迷喺度等緊車喎。我同佢傾下偈先。Hello， 我到站啦。係啊，你哋知唔知啊？而今日我知咧，好似聽聞話站長話下一班咧係綠里鎮廠嘅啫，跨廠特啊，記得喺度等啊。同埋下一架嘅揸車嗰個係我，因為啱啱站長話咧，佢會開咗呢架車會掉嘅綠里鎮。下一轉車係我揸，你應該可以上去拍埋行車記錄喎。嗱，係咁先啦，我而家翻站長啫啦，拜拜。